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快樂主義嘅 channel。今次咧，我就同幾個朋友會去曼谷玩幾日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啱啱坐完夜機，我就 call 車嚟到酒店啦。咁由於我班朋友咧，佢哋就坐晏晝機度，佢哋就早我少少，佢哋食埋晚飯同埋行街去咗 pub 買咗好多嘢。咁我只係 miss 咗少少行程啦。Room tour 一下先，哇！呢班女人買咗幾多嘢？早嚟少少嘅。好，唔使認我㗎喇。其實我平時係唔講嘢。開下燈先。我哋今次就係4個女仔住啊，咁我哋就 book 咗好近亞索 BTS 站呢間酒店啦。咁呢間酒店咧，佢就係 apartment 嚟嘅，咁佢就有2間房啦，2個廁所啦，好方便。咁我哋變咗唔使爭廁所咯。咁如果一家人啊，或者成班 friend 嚟咧，我都好建議可以考慮住 apartment 咯。附近咧好近最新個商場啦，早餐可以去附近揾嘢食。呢個咧就係另一個廁所，可以浸浴啦。佢哋專登等埋我到酒店拍埋個 room tour 咧，跟住我哋就出咗酒店附近去按腳啦，同埋買宵夜。咁見到有嘢食埋啦，所以咧我哋就喺酒店附近買咗芒果糯米飯啦，同埋去咗附近有間 7嘅便利店買咗少少嘢返酒店食。平時去泰國咧，好少機會食便利店。見到有粥同埋雲吞，大家又未試過，咁我哋就買咗嚟試啦，仲買咗啲飛碟。咁其實我覺得便利店嚟講咧，都真係唔差咯。我都唔可以接受咯，太你飛啊！由於第一日落機啦，都好攰，咁我哋食完個宵夜就休息啦。芒果就正常嘅，清香清甜咯。第二朝嘅早上呢，我哋就 call Grab 啦，去 Central World 食早餐，之後就行街。之前呢，就好鍾意去 Central World 食 Paul 嗰間早餐，佢係食法式早餐。咁今次呢，我就同其他團友去另一間叫 Voice 啊。咁我就疫情前食過一次，佢嘅早餐都係好出色嘅。咁今次同團友嚟人多啲，可以試多啲嘢食。而家食早餐，睇下食咩先。呢間之前食過，好好食，所以要再返嚟食。而家嗌咗佢個招牌咖啡。我呢杯呢，就係用咖啡咧雪成冰啦，然後再加埋一啲暖暖地嘅牛奶啦，咁佢就令嗰個咖啡融化咗咧，好好飲。我杯招牌嚟㗎。水波蛋。我哋點咗個三文魚嘅 Benedict 啦，同埋一個牛油果吐司，仲有一碗乳酪。咁整體咧，全部嘢都幾好味。仲加咗個青醬意粉，不過就冇乜特別咯。好多係啊，俾啲我哋今次呢個組合咧，食嘢嘅時候咧，真係唔好玩手機，轉個頭咧就好快會小機救。4個人咧都好食得嘅。而家我哋食剩咗一粒大字，係啦，贏咗個先定係贏咗個食。好，我哋而家唔讓啦，我哋咧仲嗌咗番茄湯同埋洋葱湯，都係超好味，真係太流。跟住我哋最尾咧，本身嗰碟大字咧好好食嘅，跟住我哋本身想再加咧，但係因為大家都飽就冇再嗌咯。食完早餐咧，我哋就嚟行街。我啲團友咧好行得，就陪佢哋周圍行下啦。而家就陪朋友嚟睇手鏈，好似係 Lisa 咧，佢帶動好紅啊！呢個牌子。
佢都幾靚嘅，我覺得佢啲城，大家嚟 Central World 可以嚟行下。而家睇下 Gentlewoman。蘭夫婦今晚朝聖，係啊，我就冇嘢買嘅，可能幫朋友睇下。我哋就喺 Central 樓下有個市集咧，就買咗個果汁飲啦，嗰個係類似紅石榴汁之類咁。跟住我哋就 call Grab 去做 SPA。跟住我哋就嚟到呢間 TT Spa 啦。咁呢間 TT Spa 咧，我哋喺疫情前咧，我同其中一位團友咧，我哋已經係嚟過呢間食過私房菜啦。佢咧就會包埋嘅 SPA 嘅。我哋做完 SPA 之後咧，就已經有啲熱辣辣嘅餸菜等緊我哋。我哋咧就揀咗海鮮餐，因為我哋出發前咧就同佢講，我哋有團友同埋我自己咧都未好翻晒，咁我喉嚨有啲痛啦，咁幫我哋排咗小辣咯。佢呢個湯咧好潤口啊！我哋咧全部都係用 Le Creuset， 因為 Le Creuset 咧。嗰個魚咧一定好食。咁呢餐飯都好好味啊！我哋都食得好開心，佢係好有住家嘅味道啊！甜品咧係呢個椰子布甸，好好味。佢咧好多新鮮嘅椰肉，好正。之前咧都係食過佢呢個椰子布甸，好好食。飯咧就嚟咗夜市行下啦。我哋就咧嚟咗呢個 Jody Fair 嘅夜市。喺夜市行下就突然落雨，所以咧就冇買嘢食啦。同埋喺私房菜咧食到好飽啊，所以我都冇買嘢食翻酒店啦。次次咧食晏都話好飽喎，我自己先得㗎啦。你係同我哋唔係同其他人啊？你係咁嗌，叫我嗌多碗，跟住我都係唔嗌，跟住但係我食佢哋嗰啲宵夜。而家我哋嚟酒店附近呢個新商場行街。正啲喎。試下係咪咁好食先？佢好濃嘅泰茶味咯，佢呢個咩叫昂卡喎，咁好滑咯。試下佢呢個脆脆先。唔該，可以嚟試下。食早餐咧，我哋就食船麵火鍋，咁我哋就嗌咗個和牛啦，正啦。第一餐就食火鍋，好。開餐啦，有推介嘅好味嘅和牛。即係我中意食傳統啲一碗碗嘅薯片，呢度可以食火鍋咯，咁我就試下咯。嗌咗個香葉肉碎飯，呢個係其實我覺得泰國咧好多都好好食。飲完嗰個天花板奶茶咧，佢係完全唔解渴嘅，因為佢係刨冰嚟。跟住我哋而家咧每人都再嗌一杯飲品咯。咁我咧係咁諗係咩味啦，跟住佢哋好好奇咧，有兩個 friend 忍唔住不住一啖試下，跟住你諗到啦，原來係涼粉味啊！因為咧佢唔同咗顏色咧，我就完全諗唔起佢係咩味咯。佢應該同咗顏色咧，我就完全舒服。香泰式嘅火鍋煮開呢度可以嚟試下咯。其實個火鍋咧煮一陣就要熄火咯，或者你要較最慢火咯。咁反而等佢嗰個和牛咧慢慢浸熟咧係最好食，同埋咧佢嗰啲。佢泰式金邊粉咧就唔會煮到好腍，可以試一次我覺得呢間嘢。但係我會中意食一碗碗嘅船麵多啲咯，都係。我啲朋友又買嘢買咯。新商場咧，佢又有分店咯，跟住佢哋又買嘢又買嘢啦。佢哋尋日咧喺 Central World 嗰間咧都買咗10幾20條好火嘅一條鏈啊。咁我覺得襯下衫都幾好嘅。係跟泰國旅行團啊，咁係應該係嚟到呢個商場咧係有好多國際品牌賣咯。咁就會有印象咯，係啦。咁就而家去嗰個商場。尋日食嗰間 Warriors 啊，我係嗰間食 punch 嗰間嘢咧，咁我係好多年前第一次咧，就係嚟呢個場食，跟住覺得幾好味咯，都幾靚呢個商場，帶大家望下，實學都有。
我而家返酒店放低先。匯合埋啲團友咧，我哋就嚟咗 Arie 呢個小區嗰度。咧諗住去擺低我啲 friend 去行街啦，跟住原來呢個 Arie 呢個小區咧，佢係好似原宿啊同埋首爾啊嗰啲分到好散啦，好似正水咁樣咧。跟住咧佢啲又冇乜嘢睇喎。我哋一齊翻。跟住咧而家咧就同佢哋嚟咗食 After You 啦，跟住又一齊食嘢咯。跟住我本身諗住呢攤啊去嗰間 Nana Cafe 戲㗎嘛，咁就而家冇啦，咁啊嚟食個甜品啦。掉低佢哋行街咪攤，冇可能咯。跟住而家咧，搣唔到啦，冇嘢行啦，唉，又要同佢哋一齊食啦。整定你咪啦。唉，最唔開心嗰個係我咯，佢哋冇得行街。我哋唔失望啊。食嘢，都係芒果糯米飯嘅。得意。哇，食咗好多次，呢個咧每次食都係覺得好正咯。呢個真係食飛。咧每次食都覺得好驚豔。食完 After You 之後呢，我哋就約咗去食omakase，咁就留返下集再同大家分享啦。